Hello， 大家好，我係 Jimmy， 我係 Alan， 歡迎收睇澳洲生活頻道。係啦，Alan 啊，咁咧我哋出咗嗰條咧你開工了嗰條片咧，就好有熱烈嘅回應喎。係啊，大家好開心啊，問可唔可以講下點樣申請啊咁樣？咁啊，大家覺得我嗰個外賣仔個造型點啊？得唔得？好得，所以個個都想一齊參與啊！喂，嗱，咁你咧就喺條片度講咧，其實咧喺申請嘅過程好繁複噶嘛。係。咁同埋之前嘅朋友咧，哇，成個月先搞得掂喎。係。咁我諗我哋都可能喺呢度可以即係攞翻嗰啲重點，邊度會棘住，咁咧等大家咧就喺申請嘅時候可以即係容易啲解決到，就過呢一關啊，容易啲咁樣好唔好？係啊，有啲重點咧，大家一定要知道啊！如果唔係咧，就真係點止1個月啦，真係2個月都搞唔掂啊！係。好彩我朋友咧就解釋咗俾我聽，當中有咩竅門，有啲咩地方咧一定咧要點樣做法啊，點樣可以咧 bypass 某啲問題啊，或者可以點樣快啲咧令到佢 approve 嘅。咁咧就我喺17號嘅時候開始申請，最後咧30號咧就已經批咗啦。咁即係當中2個禮拜到咗。2個禮拜，咁啊快過我朋友1倍啦。係。咁如果而家喺度再幫啲朋友解答，即係搞一啲仲容易棘嘅位咧，就再快啲都唔定。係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如果你有興趣開車揸呢個 Uber Eat 嘅話咧，咁啊記住要睇呢條片啦。OK， 好，咁我哋開始啦，唔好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喜歡我哋嘅頻道嘅話，就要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好 ，OK。嗱，咁我哋嗰個頻道裏邊咧，就嗰個 community 啦，或者我哋個外賣仔條片咧，下邊嘅 description 啊，個提示嗰度咧，就會有一條 link 噶啦，已經一撳落去咧，你就可以去到 Uber Eats 嘅申請嗰個 page 噶啦。係，大家睇下先。撳入去條 link。開啟。係啦，你開咗會包晒噶啦。係。咁嗱，一開見到你樣啦，咁即係啱啦，呢條 link 係啦，冇問題啦。提一提啦，如果你利用呢條 link 去申請做 Uber Eats 嘅話咧，你會有機會賺到咧多400蚊嘅獎金㗎。好啊，咁啊，於是乎，咁啊一於就用呢條 link 啦。咁好啦，我入咗去，第一步就係 email address 啦。係啦。好啦，跟住就入我啲個人資料啦，係咪？得。你係咪用全名定係就咁 ？prefer 用翻你個全名，因為你會 match 翻呢個要留意啦，因為佢會 match 翻你個 driver ID。咁你盡量用翻你嗰個車牌上面嗰個顯示嗰個名。因為喺澳洲咧啲名係好麻煩嘅。如果你用你個 passport 上面嘅名咧，通常嚟到澳洲咧，你嗰個顯示個名咧就唔會係你個英文名嘅，即係唔會係 Alan 行頭咁樣嘅。好多時候咧都會用咗你個中文名嘅第一個字行頭嘅，咁變咗咧就會有好多嘅混亂情況。咁呢個咁嘅混亂情況咧，我遲啲有機會再同大家詳細講講有幾混亂。好啦，咁我而家入晒個人資料啦，咁我就下一步啦。OK， 咁第一件事即係話開一個 account 啦，喺 Uber 嗰度開一個 account。得啦。OK， 好，成功。好啦，跟住下一步啦。請你選擇你如何透過 Uber 系統賺取費用。原來有好多款式嘅，可以踩單車啊、摩托車同埋咩？咁我就汽車啦，係咪？汽車係好，我哋揀揸車。好啦，請檢閱並同意以下嘅文件喎。係啦，咁啊要有啲 review 啦，即係 agree 啊，即係我要逐項撳開佢咯喎，係咪啊？係啦。好，搞掂。咁即係話唔使理我，睇完就係啦。感謝你同意條款。要完成以下步驟先可以繼續註冊喎。咁完成咩咧？就係要進行背景調查，呢啲使唔使？係要。我撳入呢個定呢個？我要完成立即申請啦。呢個係咪講緊 police check？係啦 ，background check 啊嘛，立即申請啦。係嗱，呢 part 就 bicycle 啦，我哋碌落去啦。係啦 ，sign to deliver by car 係啦，呢度啦。嗱，咁如果你用車嚟 deliver 嘅話咧，我哋就撳呢度 apply now。OK， 你見到呢個圖咧就有2個 logo 啦，一個就係叫 NCC， 一個叫 Uber。咁 Uber 大家都明啦 ，NCC 咧其實就係一個幫你做 police check 嘅一個 service 嚟嘅。咁去到呢度咧，你就要有個 payment 咧，要俾佢去幫你做一個 police check。咁個 police check 嘅結果 send 俾你，咁你就可以咧就去 upload 翻俾 Uber 去完成你嗰個叫 background check， 即係背景審查。即係允許啦，我而家要。係啦。咁啊開始叫申請㗎咯喎。係啦，冇錯啦。咁呢個網頁咧就去咗NCC 嗰邊㗎啦。咁有個 confirmation code 喎。咁跟住咧就有個 email 會 send 俾你，有個 confirmation code。咁我將呢個 code 抄過去個申請個 page 嗰度啦。張黐 OK confirm。好啦，咁跟住呢個 page 咧就要你俾錢啦。咁俾完錢之後咧，就會當年扣咗你數啦。咁然後呢個過程咧就會大概等1-2日，最耐要等1-2日咧。咁呢一個嘅background check 咧就會翻嚟㗎啦。
咁啊會有個 email 係 PDF 嚟嘅，咁就話clear 咗有啲乜乜乜。咁其實主要咧就要睇下你咧一段時間之前咧有冇一啲嘅court case 有冇一啲嘅 record 咧喺政府嗰度係話你有一啲嘅問題啊或者犯法啊咁樣之類，或者有案件嘅記錄喺裏邊啦。咁就係做你嗰個 background check。咁如果 OK 咧，咁就會 upload 翻上去 Uber Eats 嗰度。嗱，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step。係。除咗 background check 之外咧，背景審查之外咧，仲要提供文件嘅 more resource 都係一啲咩嘢。咁我哋試下睇下learn more 嗰度啦。就知道有啲咩需要。係啦，第一個就係你嘅driver license 啦，係嘛？係前後。咁呢個要點樣 upload 上去咧？當你係download 咗 Uber Eats 個 app。As driver 個 app 嘅時候咧，就會有一紮嘅文件要你去 upload， 影相，咁然後你就攞住個 app 咧，就好似當相機咁樣影住你個 driver license 前後一頁，咁就 upload 上去，咁 OK 咧，嗰一格即係 driver license 嗰格咧，就會顯示一個 tick 㗎啦。OK， 好啊，咁跟住咧下一欄就係 proof of ID， 咁即係你攞咩 document 做 proof 你個 ID 咧？係啦，如果你係citizen 嘅話咧，你應該有個 citizen 嘅一張卡啦。咁如果未係嘅話咧，而你有個 residence 嘅話咧，你就要用你個 passport 影你個 passport 嗰版啦。OK， 好。咁跟住仲有咧就係 vehicle 嘅 insurance certificate 喎。係啦，咁呢個咧就當你買呢個車嘅保險嘅時候咧，你就會有一張嘅 certificate 嘅。嗰張 certificate 上面咧要顯示到呢啲嘢，即係話個車牌啊，你嗰個 insurance 嘅 cover 嘅時間啊，咁跟住就仲要有個 driver name 啊，而個 driver name 咧要同你個名咧要匹配嘅。係咁呢個重點啦，呢個遲啲講下有啲 QK 嘅地方。咁另外就係登記證明，咁即係運輸署俾你嗰個登記啦。咁你可以上翻個政府網嗰度咧，就睇翻嗰個登記證明係乜嘢嘅，你可以 download 翻出嚟，證明呢架車係屬於你嘅咁樣。嗰個政府網。OK。係啦。咁會唔會都可以 show 到俾大家睇？可以啊，一陣間我哋睇下。好啊，好啊。咁跟住咧就如果係一個 overseas driver license 係。咁啊點咧？咁即係話我揸住香港車牌或者係國際車牌有得唔得咧？咁你就要係一個 temporary visa 啦，係嘛？你要有一個 full overseas 嘅 driver license 啦。係，唔係話唔得，不過佢係需要你多啲文件啊，比較麻煩啲嗬。即係搞掂有個 local 澳洲嘅車牌方便好多。係啦。嗱，而家掃緊呢啲額外你係 overseas 嘅 driver 就要咁啊嘛。係啦，既然你已經申請咗 account 啦，我哋不如就試下 download 嗰個 Uber Eats driver 個 app， 然後 log in 入去睇睇個樣係點樣。係好，咁係咪即係呢個？係啦，咁我就係嘗試開咗嗰個 Uber Driver 嗰個 app 裏邊咧，睇下仲有啲咩嘢可以我哋 explore 一下嘅。其中一個好大嘅 area 就係你要提供文件去等佢 approve 嘅。即係話咧，我而家其實咧，我而家做咗第一步登記完之後咧，我其實始終咧要嚟到呢度就要 download 咗個 app， 然後咧就喺 app 裡面再去遞所有嘅文件啊、check 啊、剩啊咁樣啦。剩啦，冇錯啦，剩晒佢落去。好， okay，明白晒啊！而家 download，咁用翻我哋嗰個 email account 嚟登入啦。好啦，咁我要繼續完成步驟，其實都去翻呢個位係咪？咁我哋就去當你已申請嗰個背景調查啦。OK。當我已經申請咗啦，當我申請咗啦，咁然後翻嚟嗱呢度咧就去翻文件嗰度啦。你見到咧好多唔同嘅文件，你需要去 upload 嘅。係。咁我而家咧應該咧就係話逐個就打開佢。係啦。就交嗰啲嘢啦。而家去到呢步咧就係交嗰個passport 啦。影相啦，直插咁樣。你試下撳下嗰個緊要可以。就係咁樣影嘢啦。OK 好。咁呢度主要都係嗰個 ID 嘅啫，呢一欄。係啦。好啦，咁跟住咧。就 profile picture， 即係影自己啦。影你個靚樣啦，咁我叫你咧就企喺個背景嗰度，然後咧就撳拍照。係啦，就係咁啦。望鏡頭係咪？望鏡頭影相直插影咗。影得唔係幾靚喎。再影個張靚嘅，可以 retake 嘅喎。係。整靚個樣先。就咁啦，好啦。OK， 好啦。提交係咪？跟住就影車牌。車牌好，咁係咁啫。呢啲影相唔使睇我影啦，跟住就。個 vehicle 嘅 insurance 嘅 certificate 啊，呢啲頭先都曾經講過。係啦。嗱，你會唔會喺呢度就講下有啲咩 QK 嘢啊？呢度要啊，呢度要講啊。係咯。點解大家要睇我條片？就係講下邊啲地方會棘住你啊嘛，最容易棘你嘅地方啊嘛。係。好啦，呢度咧就係話要你嗰個 vehicle insurance certificate 啊嘛。咁因為你同邊間保險公司買咧，佢唔知噶嘛。咁而保險公司每一間佢哋嗰個 certificate 個樣咧就唔同嘅。係。有啲咧就一版過，有啲咧就寄封俾你，係嘛？寄封 certificate 俾你，有啲咧就咁 email 就傳送俾你就係啦。係。嗱，咁呢度咧佢有個放大嘅，咁佢咧就有個 list， 就係話有啲乜嘢嘅資料一定要顯示出嚟嘅，最低嗰度。咁我哋放大少少睇下啦。嗱，放大咁就先係啦，冇錯啦。咁你個車牌號碼啦 ，vehicle 即係你個車牌號碼，一定要 match 翻你嗰架車。咁你個名 must be listed exactly the same on your driver license。
呢度我棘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呢度大鑊啦，英文名同你個 driver license 啦，或者你張 certificate 嗰個 insurance 嘅 certificate 咧，咁呢度如果唔 match 咧，你就棘咗好耐啦。咁你點樣搞翻咧？你係咪因為咁樣呢度棘啊嘛？係啊，我正就係呢度棘咗啦。我 upload 完跟住話唔得喎，即刻就第二日咧就 send email 嚟咧就話 reject 咗我，即係佢冇話俾你聽，因為你個名唔 match，淨係話你個資料唔 match 你。咁嘅情況咧之下咧就叫你 resend 喎，咁我咪又再 resend 啦。但係佢又唔話俾你聽係 reject 咩原因喎，咁你就嘗試幾次 send 個 email 過去，即係 send 個 message 去 Uber 嗰度，喂，你唔得喎，搞咗咁耐都唔掂嘅咁樣。咁佢竟然又好快就回覆我咯喎。係啦，冇問題啊，你呢個資料咧就係我哋解決咗啦。咁咧你3日內就會 activate 㗎啦。咁我好開心啦，等佢3日啦。咁之後咧又彈個 message 過嚟就話，你個 document 又 reject 咗。咁所以來來回回幾次 upload 咧，我都個文件都係俾佢 reject。跟住我就諗下係咪有機會可能係個名唔 OK 喎。咁於是乎咧我就咁個名既然唔啱，我冇理由改我個 driver license 㗎。咁於是我就嘗試喺個 certificate 嗰度，即係喺保險公司嗰邊咧，係改翻我個 name 咧係同我個 driver license 一樣。咁我就用我嗰個保險公司咧，我就同佢update 我嘅資料啦，咪打翻啱我嗰個 driver license 嗰個上面嗰個顯示嗰個名啦。改咗之後咧，佢就可以 download 翻嗰個叫做 vehicle insurance certificate。咁佢就會 send 翻一張 PDF 俾我咧，就係一版過顯示晒佢要求嘅資料。唔知點解佢有呢服務喎，幾好喎，即時可以 send 翻俾我。咁我就用呢個 update 咗個 PDF 咧，就再 upload 翻上去。咁過唔使一日咧，佢就話已經 OK 咯喎，批咗咯喎。OK。咁所以呢一個 step 咧就 take 咗我1個禮拜啦。好。咁之後呢度部分，即係你頭先講最重要重點就係其實好大機會係個名會有影響啦。係啦。OK， 好。咁好啦，咁跟住就係咁咯喎，咁跟住咧，仲有啲咩咧？其實我要做好晒呢度呢啲嘢先可以係啊，做晒呢啲批晒之後咧，就會再有多啲嘅文件資料要你填㗎啦。係。咁其中一個重要嘅咧就係，其實你做緊一個生意嘅喺個角度嚟講，你唔係 Uber 嘅僱員。咁喺澳洲嚟講咧，就係 Australian Business Number 嘛 ABN。咁喺政府嘅網上邊咧就可以去申請㗎啦，入你嘅個人資料，咁又攞個 number。咁呢個 number 就會黐住你個名㗎啦。呢個 number 咧就要用嚟咧，日後咧你要報你嘅收入啦，報你嘅收入稅啦，咁都係要用呢個 number。咁另外有一點好重要嘅咧，喺 Uber 嗰度咧，你一定要 cover 一個嘅 GST 嘅。咁後續咧，而家我哋係未去到咧。咁當你要入呢個 ABN 嘅時候咧，你就要聲明咧，你呢個咧係有 GST 嘅，咁所以要剔啦。咁有 GST，咁我使唔使做啲咩步驟嚟搞顯示有 GST 㗎嘛？喺申請 ABN 嘅時候咧，就有個 option 去剔嘅，就係話我呢個 ABN 咧係會有 GST 喺裏邊，因為你係銷售緊一個服務，或者做一個產品嘅話咧，你個生意嘅 transaction 咧就會involve 到個 GST 即係稅啦嚇，即係 good and services 嘅 tax。OK， 咁申請 ABN 嘅時候，其實會唔會係呢一度呢一個 apps 係會幫我 transfer？去到嗰個 ABN 申請 ABN 嗰條 link 嗰度咁樣去做。係好麻煩，佢冇噶，佢唔會 direct 你過去嘅，你要自己咧走上網度揾到條 link，然後咧撳入去咧自己去申請嘅。好，明白。好。有機會我先再講點樣申請嘅 ABN 啦，係嘛？係。咁就係咁嘅啫喎。係嘛？聽落好簡單咯。仲有冇其他嘢你想highlight 喺呢個申請過程裡面，仲有啲嘢要特別留意啊？關於個 ABN 嗱，我又都講下，因為我都聽朋友講就話咧，你有咗 ABN 之後咧，其實係你要 quarterly 咁去交個 report 嘅，咁就呢度要留意咯，嗬。係，我哋未去到呢個階段咧，因為啱啱先至做咗外賣仔幾日啫。係。咁當你3個月到之前咧，你就要知道我唔知道 Uber 會唔會俾一個 quarterly report 你啦。咁然後你就可以將呢個 report 就整上去，咁你就可以慳翻啲功夫。如果唔係咧，你可能就要自己記錄翻你嗰啲收入啊幾多錢啊，咁你打翻上去用嚟個報稅之用嘅。OK，咁呢度你要自己記低嘅咯喎，即係都如果咪突然間炒翻出嚟都比較難咯。係啊，不過你咁嘅其實 Uber 個 app 咧，佢會有一個 weekly 或者係一個 periodical report， 就顯示你做咗幾多錢生意咁樣嘅。係啦。大致係咁樣，當佢批咗之後，你咪可以開始做生意咯。嗱，咁我哋而家呢條片就講到即係大概係去到咁樣你申請啦。如果你哋再發現你去再申請嘅時候有啲咩唔明白咧，就你可以隨時即係都可以留言，我哋留 comment，咁我哋就解答你。因為其實咧就好複雜嘅，
個朋友都話都唔係幾 user friendly 嘅呢個 Uber 呢個咁嘅申請。係啊，佢冇乜 help，好難介紹俾你聽點做。不過如果你去到某個位棘住，真係問係啦。可能我就比較好彩啲啦，淨係好少嘅地方棘住。再加上我有個好朋友話俾我聽，嗱你咁做啦，你就可以避免一啲問題。咁你咪，所以我咪快啲咯。我朋友就1個月，我就2個禮拜。可能你做嘅時候1個禮拜都唔使就搞掂。係。好，我想問下，即係你講頭先咧，我哋咪去到一個叫做咩 background check 嘅，同 police check 係咪同一樣嘢嚟嘅？係冇錯。我同你 OK， 咁得啦，明白，係咁咯喎，好嘛？係咁多咯，好嘛？申請步驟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好嘛？咁好啦，咁我預祝大家咧就想做外賣嘅，預祝你成功啦嚇。OK， 記住用嗰條 link 撳落去咯，你會有400蚊嘅額外嘅獎金啊。好 OK， 多謝大家，拜拜，下條片見，拜拜。